我要讀書啊！跟住我讀書。我讀書啊！你咁中意玩我我要讀書。唔得，你放低呢隻。唔讀書我就要玩槍，我如果即刻就玩。我煮嘢食嘅經驗就係用心。其實煮食之道最緊要係一個字。呢味彩虹鮮花拔絲係我送俾大家嘅甜品。吓，係個心字。冇錯，只有用心先可以做到最好嘅菜。點啊？有為，我有四樣你肚餓。好啦，嗱你哋有四樣你肚餓。好啦，嗱你哋。你冇嘢啊？嚇！我有啲肚餓啊！放低你啦，行開行開，放低你啦，行開行開，同我放低你啦，斬晒所有放低你啦，喺我面前嘅。先嚟啦，大家冷靜啲，注意啦，大家閃開、彈開，大家借名，唔好擁埋嚟，你仲擁埋嚟，大家冷靜啲，唔好亂嚟。其實我第一印象咧係唔知啦，有冇睇周星馳啊？好過癮啊！佢嗰一段。做嚟睇下。係啦。像花雖美紅，如冰霜不凍。我之前咪唱咗咯。我每次俾你咁易估到，我就估唔到啊！咩人估到我球場你都難啫，係咪先？即係冇人估到啊！所以你哋唔會估到嘅，但係我好想睇下你哋點樣估啊！我其實係個好人嚟嘅，我都有同情心嘅，你哋估我唔到㗎啦。兜口兜面同你講咗㗎啦，你估我唔到㗎嘛？我真係估你唔到啊！兜口兜面講兩雲㗎啦，俾你班蛋散估到，我就唔係食神啦！食神好嘢！我係叫賭聖，但係好夾筋。出邊又聽到有條友叫賭俠，我當堂嚇一跳，有得啖笑。跟住我問好記得咩啊？如果你想揾我嘅話，就 call 我電話33456788。我講多次係33456788。10點之後唔好打俾我，因為我瞓咗。有個女仔攞啲麵俾你食咯。好啊，拜拜。昨日我菲律賓工人行過街市，聽到有個賣魚佬講話有條友仔叫做賭神，係你。我當堂嚇跳，然後得啖笑，抄低我聯絡電話係香港33456788，我再重複一次係香港33456788。10點後鐘唔好打嚟，因為我瞓咗。